因為我哋以前學功夫咧，我係5歲就學功夫噶啦。咁我哋學功夫有個規矩嘅，我哋傳統武術先學咗鐵打，然後先學紮馬。我哋紮馬步最少就1年至2年嘅，係先好辛苦嘅。咁而家就唔同咗噶啦，就冇呢一個條件嘅。1, 2, 3, 4, 5, go! 1, back, 4, 5, number 6, 5, 6, hands, okay. 1, 2, 3, 4, hands, okay. Yeah. 1, 2. 咁變咗我哋而家，我以前學練嘅嘢翻嚟咧，真係一拳一腳都食個苦頭嘅。咩叫食苦頭啊？係辛苦嘅。而家現在嗰啲人咧學功夫咧，有些好勝利益，我想做啲明星或者想做一些嘢，而能夠去學功夫，以為得個利益就得㗎啦。佢哋係好簡單，未真正食過苦頭嘅。所以武術而家變成咗唔一樣，即係我補充一樣嘢，就係話功夫、國術、武術係唔一樣嘅。以前我哋學嗰啲叫功夫，係男人學嘅，一個公字，一個丈夫嘅夫。功夫係男人打出嚟先有力嘅。國術係我哋國家中國國家嘅國粹。譬如翻關斗、翻騰啦，打功夫會翻騰啦。而家太極又會起飛腳，又可以翻騰嘅，即係已經同我哋以前真正學嘅功夫不一樣啦。所以而家我都講啦，而家年青人係去好呢一樣嘢，睇你個方位啊，係走成點樣？佢要你係咪真係好愛你咧？啲功夫，同埋你真係將功夫嚟一種叫做賺錢嘅計劃。而家就係我哋投資嘅計劃，投唔投到咧？嗱，我全部有小朋友嘅，我有daughter有son，我有孩子嘅，但係佢哋學冇功夫啊！我話咗聽，點解我只話講句第5代黃飛鴻傳人 stop 咗劉家，佢哋係去到我呢個位，後邊全部唔學功夫，冇噶啦。所以你話有些人嘅利用喺邊個位置，個壞處好處係喺邊度嚟？個 question 喺邊度嚟？唔係功夫問佢哋，而係佢帶動啲功夫破壞咗個形象，去將功夫。譬如你見到某些人嘅明星，哇好勁喎，一個打10個喎，地球都知道晒㗎咯喎。咁今日拍電影咁樣嘛，你話拍電影啊，唔係真係咁好打㗎。你叫行出嚟打，佢唔會同你打㗎，佢驚㗎嘛。佢打親佢冇面㗎，冇飯食㗎嘛。你最好打佢行出嚟打，唔夠膽。
喺擂台打一定贏嘅咩？輸咁點啊？俾人掃斷咗隻腳，打崩個鼻咁又點咧？咁我哋個家族咧，以前喺嗰個年代係讀唔到書嘅。點為之讀唔到書？係冇錢讀書嘅，no money 嘅，要靠自己去揾食。我哋14歲就已經冇書讀㗎啦。咁就劉家良咧已經係入電影圈啦。咁我跟隨佢入去做下龍虎武師啊，做下各樣啊，慢慢增值。咁我哋學咗啲咩一樣嘢翻嚟咧？個苦頭，辛苦。你有辛苦，你先至有名望，有名望你先有錢，係咁要一級咁行，所以係唔一樣嘅。所以你話好多人問我，你點解會入呢一行咧？因為冇可以做學功夫，一係就做大哥Godfather 或者做啲唔好嘅嘢，一係就做師傅。咁呢兩樣都其實我唔啱嘅喎，我係中意藝術嘅，我中意電影嘅，所以我呢幾十年裏邊，我係不停係咁去浸電影、學電影，學到現在都好，都係做緊呢一樣嘢，都係電影，永遠都唔會變嘅，因為好多新鮮嘅嘢其實冇舊咧就唔會有新嘅，所以好多嘢都係去學出嚟、去練出嚟嘅。One, cup up, cup. Okay, tip. 打，check。